Hello， 大家好，我係 YY， 今日係2026年2月8號香港時間下晝4點鐘，大家見唔見到我呢度寫2月6號啊？係啊，其實我前日已經想開呢條片㗎啦，寫好晒㗎啦，想開錄嗰陣時呢，咦？點解啲錄音設備出現咗有啲問題嘅？錄出嚟呢，窒下嘅，好彩我 testing 嗰陣時已經知道，如果唔係錄晒成條片先知啫，好牛血啊！咁呢就尋日因為我亦都走咗澳門睇風水啦，咁所以咧我就未能夠咧可以尋日錄啦。頭先咧我再花咗啲時間睇下啲錄音設備會唔會可以俾我駁到 OK 啦，點知都係唔得。咁啊，所以我就掹甩晒所有嘅錄音設備咧。今日咧係原汁原味啦嚇，就咁用部機喺冇一啲更優化嘅錄音嘅情況之下同大家講，所以可能咧大家留意到今日呢條片比往常嚟講咧嗰個雜聲可能比較多啲都未定下，希望原諒一下。以及希望下一條片我可以真係恢復翻到所有嘅設施俾大家，即係個錄音設備俾大家，咁俾一個最好嘅聲音效果俾大家聽到嚇。咁啊，今日呢條片呢，就係咧講蟲草大王破產屋啊。咁啊，過去嗰一個星期其實我見到好多 topic 咧飄過咗，我冇辦法咧可以捉住佢哋咧坐低同大家去講，咁都係清嗰啲即係啲 client 嘅 orders 啦。咁啊因為近年尾咧就係比較多 order， 即係嗰啲風水八字嗰啲咧比較多，咁啊所以咧就係都要令到啲客開心啊嚇咁樣樣。咁所以我其實我唔見叫做咧眼光光睇住流走咗嘅 topic 咧，就有肥龍啦嚇，即係個貪官啊走咗啦嚇。跟住另外咧就有呢個潘希順啊，即係約倍安心請槍做個 apps 出嚟去攞獎嗰位潘小姐，咁咧就係嗰單嘢有新嘅發展出現啦，就係吹哨人 Haley 鄭咧就係俾警方咧早幾日咧就捉過嚟啊，就話佢係點講啊犯呢個起底罪啊嚇咁樣。咁咧就所以咧就係捉咗佢嚟緊，好似我隱約好似又話保咗釋啊，然之後就睇下幾時聆訊啊咁樣啦。咁我都好關注呢個事件，究竟係希利個嘅風險會係點樣？咁但係好可惜，我喺舊年潘女呢單嘢發生之後到而家都揾唔到阿希利嗰個真係個 birthday 會係點樣，所以冇辦法可以用佢嗰個八字咧去同大家評估一下，探討佢嗰個入囚風險究竟會唔會高啊？咁我希望佢冇事啦嚇咁嘅樣。好啦，反而咧蟲草大王破產屋咧，無論蟲草大王嘅資料啦，阿陳德恩同埋破產屋嚇，佢嗰間屋咧住到破產，所以俾人話咧梗係風水唔咁好啦咁樣啦。呢間屋嘅相關個 location 資料咧，我就好順利咁攞到啊！呢度亦都多謝一啲喺地產界工作嘅朋友協助我去攞相關嘅資料啦。咁啊最近咧就話咧應該係2月1號咧，佢嗰層自住樓大圍瑞豐花園嚇，一個複式大宅，實用面積2279尺咧，就俾銀主收嚟賣出啊！咁啊叫價咧就2800萬。我記得我2月4號去抄相關資料嗰時係2800萬，但係我頭先再望一望睇下佢嗰座樓會唔會已經賣出咗咧？呢幾日應該就未有賣出，但係我見到咦，點解 mark 價係2700萬嘅？咁莫非係早幾日2800，而家已經變咗2700咁嘅樣啦？咁anyway 啦，係啊，總之就係因為如果係銀主咧賣嘅話咧，就應該就係阿陳生應該就係出現再次破產啊！咁所以我其實對佢個八字都係好有興趣想睇。不過今日我個 focus 咧主要就係想講多啲佢嗰個破產屋啦，個風水啦，但係無可避免地都要講一講咧佢個八字嘅。咁所以今日呢條片咧就兩樣嘢都有講，但係八字就應該冇平時嚟講得咁深入住咁樣，大約俾個大朗俾大家聽下咁樣樣啦。
就會另外咧就係講一講嗰個宅名啊，宅嘅名啊，宅嘅名咧就係同嗰個user 啦，或者係嗰個總之住喺裡面啦嚇，嗰個可以係業主啦，可以係個租客啦，嗰個八字咧嗰個相夾嘅情況咧會係點樣？因為咧其實喺風水學嚟講咧，就當然有啲人就話就咁就睇間屋究竟好冇風水喎，咁但係其實如果以睇個 YY 個角度嚟睇咧，就應該要嗰個宅有宅命，人有人命，宅命應該就要同個人命咧要相夾咧，就先至可以更加相得益彰。所謂即是話咧，若果咧嗰個宅咧本身咧係其實係一間好好嘅宅，但係配咗個人命係其實係唔啱用嗰個宅嘅話咧，其實咧都會打咗啲折扣。咁當然調轉都得啦嚇，亦都可以因為夾到嗰個宅命而令到嗰間屋咧用起上嚟好用啊嚇，咁樣嘅。咁呢度咧係俾個大約個地方俾大家睇啦。呢度咧就係咧蟲草大王陳恩德佢嗰個而家嗰個銀主盤咧就應該係瑞豐花園第5座啦嚇。咁咧就佢應該分開2個單位，一陣間同大家講佢係邊個單位啦。佢大約咧呢度咧可 highlight 呢度咧1、2、3、4、5、6就有6座嘅，全部咧就喺獅子山腳，大圍嘅獅子山腳，呢邊係獅子山嚟㗎。喺獅子山腳下邊一排樓咁樣嘅，所以其實係應該過往我記得好印象都好似曾經咧喺行獅子山嗰陣時咧係由呢個鑽石山嗰邊跨過獅子山咧係有啲小路徑啦，可以行到落去呢個大圍呢邊，就係大約就係咁樣啦，即係個位置講俾大家個山水大約係點樣啦，而水向佢當然就係用呢個吐露港啦。嗰邊嗰個水氣咁樣。好，咁咧就今日咧主要啦，我會同大家講係個內局咁我唔同大家講外局住咁樣，因為要再講都係即係講1個鐘頭嘅會咁樣。好before 我講落去之前咧，就容許我咧先賣個廣告先啦。咁大家可能係第一次因為蟲草大王破產屋呢個 topic 咧，而第一次入嚟我 YY channel 睇到我啲片，多謝你哋新 click 入嚟我個 channel。咁我個台本身就多講啲玄學、術數、風水、八字、命理、奇門遁甲、西洋占星等等相關嘅玄學話題。所以大家若果對呢啲 topic 係有興趣嘅話，記得 subscribe 定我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個小鈴鐘，撳有新片到嗰時我可以通知大家睇。而大家若果想揾我睇八字、風水、擇日改名嘅話咧，就可以留意我片頭就有個羅間下邊有我個 email 喺度噶啦。咁即使係個羅間有個 email 一路升上去，或者喺嗰個描述欄嗰度都會見到我個 email 噶啦。咁就係風水 yy@protonmail.com 留低咗 message 俾我之後，就預我搬一時間到出嚟同大家接洽。咁我本身有接開相關嘅生意嚇。咁呢度想順便同早個幾星期之前有一個都係澳門係租一個澳門嘅商業單位嘅朋友講聲啦。喂 ，hello， 我尋日行經過你個商業單位嗰次想要落住嗰個大廈嗰個門口咁樣。咁我見到原來燈光火著嘅夜晚黑相當之唔錯咁樣。咁呢位朋友就係問我想睇下可唔可落租嗰個單位可唔可落租，未至於睇晒成局嘅嗰個風水嘅，但係至少想評估一下啱唔啱落租。咁我就啱就尋日就經過嗰個大廈嘅下邊嘅門口，因為我比較 concern 佢大廈下邊嗰個即係個外圍嗰個感覺係點樣。好，咁就講翻蟲草大王呢個就係瑞豐花園5座 B 單位。咁樓層費事講，我都知道邊個樓層噶啦咁樣。咁就係2275嘅實用面積複式單位，連天台772尺及1個車位，樓齡就係就快38年啦，就係長實嘅單位嚟嘅。2月幾多號啊？2月6號、2月4號嗰日啦我收到資料就
2800萬啦嚇咁樣。咁啊放盤日咧，原來咧就2月1號放盤，所以咧其實相關資料已經公開咗㗎啦。好，咁啊先講咧阿蟲草大王八字咧嚇嗰個佢個 birthday 啦，1969年4月28號咁樣。咁 OK， 咁啊蟲草大王大家應該都係好熟悉㗎啦，唔熟悉都有應該，如果係香港人都應該有聽過藥箱都變成首飾箱啦，呢句口號啦。咁呢句口號就係由佢嗰個品牌嗰個蟲草品牌出嚟咧係咁啊，喺無線啊打廣告啊，打到大家啊聽咗10幾年都有，好似印象中阿米雪啊咁樣，好似聽過阿米雪同佢係 friend 嚟噶咁樣。好啦，咁佢因為咧佢呢個人生咧都幾有傳奇色彩啦，所以咧都成為我呢個八字嘅助信客咁樣。咁啊恭喜下咁按頭先嗰個 birthday 睇咧，佢嗰個八字咧就係己酉辰卯辰同埋癸酉咁樣。咁啊時辰我哋唔知道啦。咁佢係一個家境出身咧平民嘅人嚟㗎，好多姊妹啊嚇，佢應該係家中唯一一個男丁咁啊，而因為亦都係潮州人啦，又係一個男丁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喺普遍潮州人都喺嗰個時代嚟講，都仍然係比較重男輕女嘅情況之下咧，佢受嘅壓力應該都係唔少嘅，即係好多屋企有好多期望啊喺佢身上邊啊咁樣啊，會希望想發圍啊咁樣咯。娃娃以前細個嗰陣時咧，就係讀書咧，我都係有接受西方教育嘅。咁啊，當年咧，我有個同學咧係女仔嚟嘅，咁啊都係潮州人嚟㗎。咁咧佢咧屋企咧有4個人啦，即係4兄弟姊妹。咁啊，其中咧就係有其中一個咧就係仔嚟嘅，仔嗰個排最細，分明佢阿媽咧就係為咗咧想生個仔啦，前面生咗3個女都好啦，點辛苦咧都即係養靚個仔啦嚇咁樣。佢阿爸爸媽媽係點樣啦？佢都開米鋪嘅，咁咧就所以賺到錢，就咧將前面嗰3個女咧全部咧就送晒去喺我當時讀書嘅地方，大家都係喺度讀書啦，我都知佢哋大約個屋企個背景係點樣噶啦嚇咁樣。咁咧就為求係點樣咧？就係為求咧就係揾嗰3個女仔咧去佈定一個良好嘅局，等阿細佬過去讀書嗰陣時讀得順利啲咁樣。所以咧我個 friend 咧就同我講，其實我爸爸媽媽唔係真心錫我哋嘅，佢其實咧係好重男輕女嘅，佢俾我哋過嚟讀咧，因為佢想培育好我個細佬啊咁樣，但係好似細佬唔係好爭氣啊嚇咁樣啦。咁咧反而3個女仔啊讀得相當之唔錯咁樣啦。好啦，講翻阿陳德恩先嚇，佢咧讀書就唔多啊嚇咁樣，可能屋企家境都係啦爭啲啦嚇咁樣。咁咧就係專攻投資嘅，話說咧佢係97年之前咧就已經係賺過ever 喺個股市上面賺到錢啊！但係點知去到97年嗰陣時咧就出現咧就係當年嘅金融風暴啦，咁所以喺金融風暴間咧佢係破過產一次嘅，就連佢當時有個投資嗰啲牌照咧都因為破產而冇咗咁樣啦。咁後尾咧佢嗰陣時應該大約30歲到㗎咋嚇，咁所以都即係絕對夠時間可以東山再起啦。果然咧就俾佢咧喺2023年咧遇到沙士嗰陣時咧，就係因為咧入貨咧入板藍根啊，咁啊而東山再起。佢嗰陣時好似話去咗搞嗰啲中藥業啊，其中咧啱啱就遇着咧，咦板藍根好似聽講係好似好多人想立貨喎，佢就好似以噸咁樣咧就入咗貨，咁跟住咧就賣咗嗰批貨之後咧就一路起到出嚟啦。咁啊經歷咗大約10年咧嘅時間咧，去到13年咧就去到上到創業板啊，佢間公司。
咁你見到我有綠色有紅色嘅點樣呢？因為咧喺綠色咧呢個框框呢個階段，2013到2015之間呢，咁應該我估可以叫做一調轉去睇翻佢人生應該係最開心最風光嘅時間嚟㗎啦。因為咧佢有上到創業板啦，之後咧亦都可以上到主板喎。曾經咧係如果以嗰個股價去計算佢個身家嘅話咧，係聞說咧當時應該係可以去到成50億港紙嘅身家。咁點解50億港紙嘅身家去到而家嚟講會搞到破產咧？其實我都好多問號㗎嚇。究竟佢當時即係中間發生咗啲咩事？啲錢使咗去邊度啦？咁當然都同個股價下跌有關係啦。咁但係股價下跌有關係，咁你叫做管理得好，識得收起啲錢咁樣嘅話咧，都未至於咧即係冇晒㗎嘛嚇。咁佢亦都好似唔似會走嚟有買嗰啲commercial 嗰啲物業，我冇聽到啦。但係而家去到要賣出佢嗰個自住物業，所以都非常之大劑。究竟中間佢啲錢使咗去邊度？好，2015年咧一路咧就應該就由上咗主板之後咧，去到 reach 到一個好風光嘅期之後，好似過去嗰10年時間就經歷咗唔知啲咩嘢啦。其中我所知好似係就係有搞嗰個咩叫做嗰個 Pet World 咁樣啦。咁以及好似係買咗蕭若元蕭生咧嗰個其中一個佢嘅公司係一個財務公司咁樣啦。咁我有聽係呢啲咯，其他嗰啲我真係唔知佢點樣可以將啲錢使到冇晒，仲要搞到破產嗰隻咁樣，都可能有啲槓桿嘅問題出現啦。咁就去到舊年今年咁樣啦，就出現去到破產啦。咁而家係層樓係收翻嚟去賣，咁但係唔係2026年先至叫做咁樣噶嘛？2025年應該都已經成年，於佢嚟講都係財務上面非常之混亂嘅時間。咁啊睇住佢嗰個人生起落咁樣啦，好似即係以前有啲人所講10年河東10年河西，就係呢啲。好啦，咁啊 go back 翻咧佢個頭先個八字啦，一個癸水命嘅八字，癸水命合戊化火啊嚇。咁呢啲咧通常我揸上手嘅話，都係知道滿腦子都係財噶啦嚇，唔係女人就係錢嚇，就係錢應該會點都會有啲光陰咧係會賺到，以及有啲光陰係好多女添嚇咁樣啦。咁佢都係啦，如果唔係點會傳出啦嚇？阿李佳芯當年嚇早幾年嘅，其實而家諗翻起都22年嗰啲時間啫嘛，就話追阿李佳芯咁樣。咁我都嗰時都好咩嘅喎，好認真想睇下呢單嘢啊，李佳芯會落答嘅喎嚇咁樣。咁而家睇翻轉頭嘅就大家都話佢聰明女啦嚇咁樣。咁佢咧呢啲咧就係我見過睇過下蟲草大王咧一啲對佢嘅專訪啊嚇。咁啊其中好似係陳志雲嗰啲專訪，睇上嚟咧佢好似咧好專一咁樣，但係佢太太好似17年嗰時就話走咗。但係咧佢太太究竟係點走嘅咧？佢係病走定係點？我其實係唔夠資料啊。其實我睇個八字，我覺得佢太太係有機會係自殺㗎。咁啊，但係呢個唔敢肯定啦，費事講啦。個人都走咗啦，唔考究啦嚇，嗰隻咁樣啦。咁但係咧就係好似蟲草大王顯得好似喺鏡頭面前都好似好情深咁樣嘅喎。我諗呢啲都係叫做保住公眾形象啦嚇。個八字咧就係遍地合金啊，係月令時透時唔透乾咁樣嘅，咁所以咧就係於我嚟講嚇，都係生命嘅命途咧都係反覆噶啦，順逆交集嘅情況，呢啲係因為佢即係好似有時個腦袋啊容易啲，好似有時拍左，有時拍右嗰隻咁樣嘅，咁所以咧同埋比較極端啲嘅，咁啊所以咧就係因為個八字drive 出咁樣嘅
思維模式啦。咁所以往往咧呢啲命主都會嗰個人生嘅上落，都因為佢唔知究竟拍咗定拍落啦，而出現呢啲大嘅上落咁樣。好似據聞佢都係一個非常之信命嘅人。話咧佢個太太好嗰陣時咧，佢就唔好；佢唔好嗰陣時，佢太太就好。所以咧就覺得咧個太太咧係冇嘆過嚇，即係冇享過福咁樣啦嚇。話佢自己爸爸都係出現咁嘅情況。咁佢自己咧就係逢遇金器咧嚇，就當佢個金器咧係俾大運流年嗰啲咧合化咗嗰陣時咧，就會出現咗另一種氣象嚇。而佢日主合火都出現咁樣嘅情況啦。咁所以佢個命局咧係嗰個比普通人嚟講咧係可以預期係個上落個dynamic係比較大。而佢譬如咧嚇1997年咧係佢第一次呢個破產嗰陣時咧，當年咧行緊咧大運月丑年運丁丑，出現咧丁癸沖日主就合唔到火，就另外出現呢個辰丑相破重重，月令不成印星，氣象帶有屋漏兼逢連夜雨，以及呢一個腦空咁樣嘅現象，個腦諗唔到嘢破產破到腦都空埋 headless 咁嘅樣咯。好，咁咧就係所以咧就我哋一睇一睇呢個寫得雞棚搭得咁靚都會輸到破產咁嘅樣。咩同啲命有關係啦咁樣。其實咧，如果呢啲命咧係喺後生嗰時出現嘅話咧，我會提佢咧要控制到自己，唔好俾自己太過激進，包括嗰啲槓桿唔可以做得太過激進，諗嘢唔可以諗得都用到盡，一定要留翻一啲嘢俾自己先，就有餘有剩先好走嚟攞嚟激進咯咁但係好可惜遇唔到佢咁嘅人。好啦，咁咧就我哋講一講佢嘅風水啦。呢個咧就係嗰個單位嚟嘅咁我較細少少，等大家容易睇晒成個大圖係點嘅樣咁嘅樣。咁咧呢度咧就係應該入門口啦，然之後咧就呢邊全部都係窗咁有1間房、2間房、3間房、4間房，第4間房大房2層，因為複式嘅嘛2層都應該係咁樣噶啦。跟住咧就係呢度兩個廁所啦有其中有套房廁所啦。咁以及咧就係呢度咧就係有呢個下邊呢個廚房啦，同埋一啲工人房啦。咁我有睇過咧，佢嗰個廚房相關嗰啲資料咧，嗰啲 video 咁咧原來呢個廚房好鬼深、好靚、好大㗎，我都好恨，我都想有個咁靚嘅廚房咁樣。跟住咧有啲工人套房喺度咁樣啦有埋個廁所俾埋工人住，俾工人用咁樣，好正㗎咁樣。好啦，單位咧就好似係向西北咁樣嘅，但係其實咧實質咧，如果喺嗰個風水嘅坐向個角度嚟講咧，係屬於向西南嘅。咁好多人咧就以為咧你個單位向乜嘢咁咧就好多時咧就係用究竟嗰啲窗開咗喺邊度，咁所以好多時咧就會係覺得喂啲窗露台嗰啲向嗰個方向就嗰個方向就係嗰個單位方向。咁但係如果喺風水個角度嚟講咧就唔同，所以我好少問你個單位係向乜㗎嗰啲咁嘅，因為呢個問10個客都係答錯咗，所以我好多時就你影個指南針企喺邊個位嗰度影張相俾我睇咁嘅樣。咁因為呢個單位呢嗰個宅向呢叫做咧向坤就出現一個呢局叫做雙星倒坐局咁呢種局呢九運就係旺丁就唔旺財嘅。咁所以咧呢個單位其實呢就最好係愛嚟做咩嘅呢？就係最好係愛嚟生 BB 或者係養老咯養老都會住得健康嘅咁樣大家可以睇住呢個。咁
如果以我咧睇佢嗰個成個單位個風水個佈局嚟睇嗰個角度嚟睇嘅話咧，就係應該以第二間房咧就為之我覺得最差嘅區域嚟嘅，又出現染交加啦嚇，又要逢一個過數即係俾我經過數啊，呢個過數。咁咧而家最好嘅區域咧，而我睇咧就係第三間房啦嚇。咁啊雖然整體咧呢個單位都係旺丁唔旺財，但係咧如果係即係學生哥咁樣啦，有屋企有細路仔咁樣咧讀書嘅話咧，做 study 房啊，或者去考試咁樣咧，就係咧可能多坐喺第三間房都唔錯嘅嚇。咁樣攞嚟讀書又得，攞嚟賺錢都得嘅喎嚇。咁咪多啲去用咯。咁啊係嘅，嗰個整個宅局嚟講咧，喺九運咧就係即係唔旺財咁，但係都有個別嘅位係稍為好啲咁樣啦。咁啊，所以呢個咧，喺我角度嚟講，呢個單位算唔算係唔好風水咧？咁咧就係視乎你用嚟做乜嘢同埋點樣安排啦嚇。我唔可以一下話佢全部唔得咯嚇。咁但係因為咧呢個單位如果配住阿陳德恩啊蟲草大王個八字嚟講咧，就係一個比較 dynamic 嘅八字嚟噶嘛，即係個上落幅係本身個命本身已經帶住呢種咁樣嘅氣喺度，咁所以咧喺嗰個譬如佢去到呢啲時間係唔旺財咁樣嘅話咧，佢咪一入去到九運咁樣就係可以好差好惡劣咁樣俾你睇咯嚇咁樣。咁但係呢個單位喺過往嚟講咧，佢應該住咗唔少時間嘅。咁咧我估聽整個資料，好似應該都有過20年時間。佢至少2個仔都健康良好，而家都大個仔添啦。我諗都20幾歲點樣都有啦嚇咁樣。咁就所以即係點講咧？只可以講話係係啦，呢啲丁嚟噶嘛嚇，仲係2個仔添啦嚇，旺丁唔旺財咁樣。咁啊之前個丁都唔錯啦，就算喺白運嗰時個丁都已經係唔錯。咁去到九運嗰陣時咧，就係啦可能啲仔又搬咗出嚟啦，又唔會喺裏面生 BB 成啦咁樣嘅。咁冇咁嘅用未到去九運嗰個呢間屋嗰個優勢啦。咁但係咧呢間屋嗰個弱勢，佢就偏偏就係喺度倍大咗嚇咁樣。咁所以就會出現即係呢啲咁樣財務上面出現唔係幾好嘅情況咁樣咯。咁啊，所以我就話咧係即係個宅要同個命相配就係咁樣解咯。咁啊，而佢因為呢個單位咧本身係一個坤向單位啦。佢於佢嚟講咧都係一個有即係帶點掣肘嘅一種氣象嚟嘅。咁啊就當個掣肘去到真係要發出嚟嗰下嗰陣時咧，亦都對佢嘅掣肘會較強咯。咁呢度我唯有可以嘅就係祝福下阿蟲草大王啦，佢都唔會繼續住到呢間屋落去啦。會咪住第二間屋咯嚇。咁希望可以東山再起到啦。咁呢間屋唔啱佢呢個時間，我諗佢都係想要丁都已經 OK 啦。咁啊真係想旺財嘅啫嚇。咁啊未來咁希望佢可以好似 Donald Trump 咁樣，佢都破產2次啦。Donald Trump 咁可以第3次走出嚟威噶嘛嚇。Donald Trump 咁啊年紀老咗之後都可以做總統噶嘛，唔係話最緊身體夠健康嚇，嗰個腦袋夠精靈，有好多嘢都可以未來可以做得到嘅咁樣。好啦，咁啊今日暫時咁多，條片都相當之長，成半個鐘頭。好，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俾個 like 我啦。若果覺得呢條片咧都係啱你身邊，可能住緊瑞豐花園，住緊大圍或者係留意緊呢間破產屋或者係對破產屋呢啲嘅 topic 咧都有興趣嘅話，可以不妨咧可以俾佢哋睇。總括嚟講咧，呢間屋係於我嚟講唔算風水唔好咁樣。好，暫時咁多，多謝大家。